唉，難得攞咗隻錶出嚟，即管講下呢隻錶嘅維修報告啦。昔年呢，攞返去整嘅主要原因就係佢呢度啊，呢個蓋咧棘起咗咯，咁啊棘起咗閂唔埋啊。原因就係咧，嗰個整錶即係同我較鬆一格嗰個僆仔咧，佢呢粒螺絲冇上實啊，咁就咁樣突咗出嚟咯。即係呢粒螺絲啊，佢撈嘅設計就係用螺絲噶嘛，懶係話好嘛，其實就係有一個充滿破綻喺度噶。有螺絲咧，你上得唔實咧，佢咁成日喐噶嘛。螺絲嘅特性就係你係咁喐係咁喐，佢會鬆脱噶嘛。佢如果上得唔夠實，佢就會喐得多就鬆咗出嚟咯。咁嗰個周生生僆仔沙沙滾咁，唉，搞到我咧有一日咁樣呢個嘢咁樣棘住閂唔埋咯。佢其實邊一條螺絲咧我都唔記得啦，定係呢一邊呢一條咧？反正佢就係我閂埋咗之後，咁樣閂唔埋嘅直頭咁樣棘住喺度噶，咁可能真係呢粒啊，係嘛？咁跟住咪拎返去整咯。佢整完之後，其實呢條罅已經再冇咁完美。以前呢條罅咧好貼噶嘛，整完之後都冇咗嗰種完美嘅感覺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呢隻錶嘅一宗罪咯。當然我拎返去都整個七宗罪嘅，順便整埋咯。所以我都係覺得錶係粗製濫造，同埋周生生啲 service 啊服務都係一般嘅。